日的拼周街就帶到你哋嚟呢度，我哋應該睇個大白鯊展嗱，但係咧我哋喺出邊度睇一睇先。呢度咧 suppose 係12生肖噶嘛，呢隻咧就係兔仔啦，跟住有龍啦，跟住蛇啦，然之後馬啦，再過去咧係有隻羊啦，然之後馬騮啦，燒埋啲先，馬騮啦，然之後咧係有隻雞嘅。雞咧，跟住再過啲咧，呢一邊咧阻住咗，但係咧其實呢邊咧係有呢個嘅豬啦，同埋咧有狗嘅，咁咧跟住呢一邊咧有老鼠啦，然之後係牛啦，但係嗱好詭異啦，點解明明係應該老虎，但係變咗一隻熊嘅咧？呢隻擺明就係一隻熊嚟噶啦，你睇佢隻耳仔。雖然佢有老虎嗰隻咁嘅 canine， 但係呢個唔知邊個做出嚟嘅，真係搞笑。好啦，我哋而家要去揾嗰個場館先。呢個叫做乜嘢啊？呢個叫做 LACMA， 呢個叫做 LACMA 啊。County。同埋呢度咧有一個燈咧，我而家就咁 show 埋先，應該我哋先出去影。呢個燈呢個係好出名嘅，不過佢而家朝頭早就冇咁靚。好啦，我哋而家入咗去先。呢度咁呢度係咩嚟嘅咧？呢個唔係嗰個咩 LA 嗰個 County 嘅私人。哦。咁入邊有咩睇嘅咧？即係呢度又係一個 museum 嚟嘅。咁呢邊咧？成架都係咯。呢個都係嘅。呢個咁大個，好似北雪糕咁嘅，但係又好似有對胸嘅喎。呢個圓右邊有個圓圈，有個圓球。呢個戲院嚟嘅咩？即係咪好似嗰啲圓嗰個入邊係圓頂嗰啲啊？唔係啊。咁我哋呢個 building 就係我哋睇，就係呢個啦。我哋揾到啦。今日幾好，唔係太曬。我哋而家去到呢個 building 嘅嗰度啦。咁我哋而家入去啦，係咪呢度啊？係啊。影個名。影咗啦個名。好啦，我哋而家入去啦。呢度咧就係入邊啦。咁我哋咧而家要攞飛。我哋而家攞咗呢個飛，呢個唔係飛嚟嘅，但係咧。咁呢度咧就係咁樣嘅。我哋而家其實呢度好大嘅，咁我哋就周圍行下先。呢度係睇咩㗎？呢度好似係睇啲舊嘅電影咁。Story of Cinema。係啦，就係個呢個係叫做 Story of Cinema。而家咧就去4樓嗰度睇一個展覽先。我哋就係嚟呢度睇啦，大白鯊嚇喺邊度嚟？又上去，因為上面5樓嘛，佢話4樓嘛，咪呢度咯。幾大條大白鯊？睇下，本來喺度風和日麗游緊水，點知突然間俾呢隻大白鯊襲擊。好啦，我哋而家入去啦。呢個應該係佢一個場景用過，就係呢個啦。呢個係一個 IBM 嘅打字機，電子打字機。呢個同嗰個牆有咩唔同咧？即係呢個打字機同嗰套戲。我用啲打字機嚟打啲稿。打嗰啲稿？嗰啲 script 啊。啊係喎，佢話佢嗰個 model production 用嘅喎，就係嗰時佢哋用嗰個 clipboard 啦。
咦？呢度係 Steven Spielberg 拍嘅咩？係呢度咧就係佢嗰啲係啦。我哋而家排緊隊，你介紹下我哋而家排緊乜嘢？我哋而家咪排緊一個叫做好，行埋啲港劇。我哋排緊呢個影一個 shot，因為喺 Jar 裏邊一個好 famous 嘅 shot 叫做應該叫咩咧？其實係一個 Shun 同埋 Dolly 一齊at the same time 咁做。啊！呢個 shot 叫咩？我唔記得咗。喺 Google 下啦。咩歌嚟啊？呢個咩？即係嗰個人啊 relative to 呢個應該冇大白鯊係咪啊？你知唔知大白鯊係喺海洋裏邊嗰個嘅殺傷力係第二勁㗎？第二嘅咩？係啊，你知邊個最勁啊？殺人鯨。冇錯，係啊，就係殺人鯨。記得想當年咧，香港咧咪第一單啊，有一個泳客係一個大嬸嚟嘅，咁佢游早水，跟住成隻腳俾呢個鯊魚咬咗。唔記得。你唔記得啊？好轟動㗎，因為嗰時香港應該係90年代嘅。嗰時佢嗰個因為未試過嘅香港。咁所以嗰時係好轟動，佢係成隻腳冇咗嘅。嗱，你哋冇機會睇正式，即係嗰張冇，因為蒙咗報紙，同埋嗰時都冇 internet 咁咩啦。咁但係我係就係睇過嗰個 victim 咧，佢冇咗隻腳，即係擺喺個autopsy 嗰張 table 嗰張相。即係你知話喺大學？係啊，我讀書嗰時，因為我哋有幾堂。定一堂啊，講呢個 forensic 噶嘛，跟住去 show 俾我睇。咁唔係佢冇死，有冇死咗㗎？梗係死啦，成隻腳冇咗，你流死啦。嗰時好轟動喎，呢單新聞。你睇下佢啲牙，係啊，好勁噶佢啲牙。同埋佢個 bite force 好勁嘅，你諗下佢好似咁多把嗰啲刀仔鋸落你隻腳，即係壓落嚟度，你唔死？啲牙唔係咁尖，咬落去都已經出晒血。我呢度咁尖，好似嗰啲係啊，死緊打爛嗰啲玻璃嗰啲。係啊，佢係啊，咁尖鋸落嚟度咁啊！係想當年嗰個水底攝影機啦。嗱，你睇下呢度。嗰時冇 AI 啊，冇 CG 啊，真係落去影㗎，就係咁啦。頭先嗰個多啲 zoom 就我哋頭先玩嗰個啦。嚇？咩啊？呢個白咗啦，呢個。睇下呢個，睇下先。好啦，我哋而家帶你睇下嗰架船先，就喺度啦。坐咗喺度釣魚，嗰罐啤酒，睇啲咩嚟嘅先？槍嚟嘅，之後有把刀，幾得意，啲藍色好靚，鯊魚可以玩嘅。嗱，你睇下咧，可以咁樣啦，喐佢啦，控制啦，咁跟住隻鯊魚咧。要喐噶，條尾喐啦，頭先嗱個口會喐啦，幾得意。等我試下先，呢個係咩咧？呢個係咩肉？呢個係個口。
大家好，呢個咧，呢個係咩肉啊？我睇唔到。個頭嗰度咯，好似個頭嗰喐啊！係啊，個頭兩邊擺，跟住最後呢一個咧就係條尾啦。哇！呢個喐得最勁，幾好玩。又係佢嗰啲 poster，毛巾，有 T-shirt，幾得意喎呢件 T-shirt。跟住有啲書，咦？呢個就係嗰啲大白鯊嘅，應該係金色嘅，咦唔係喎，好似 marble 嚟嘅 ，suppose 係金色嘅係嘛？一個先。出呢套戲嗰陣時係幾多年啊？1970幾年。1970幾年。我唔係喺戲院睇嘅。我唔記得，我都冇睇過，有冇睇過？睇過。唔記得喎。書台做嘅，不斷重播。唔係喺電視有睇咯，唔係喺戲院睇咯。有幾得意，仲有好多唔同嘅 poster。啊，呢個得意，有啲日本添。咁啊，依邊你哋睇咧，就係呢啲啦。即係佢係唔同嘅國家嘅，係啲係啲唔同嘅語言嘅 poster。呢個嗰個日本嗰個幾得意，將佢哋嗰種畫加咗變咗條大白鯊。呢度有呢個 Hello Kitty， 幾搞笑，有頭箍添，同有嗰啲 pendant， 跟住背囊，咁多 merchandise。好啦，我哋而家完㗎啦。哦，睇完啦，咁我哋而家出去啦。而家入咗嚟呢個 Toy Story 嘅館，食到啲頭暈。即係咧，佢而家閃下燈咧，即係停咗一部分嘅時候，咁你咪見到啲公仔好似會喐咁樣咯。但係頭先佢開翻燈嘅時候，其實係一路都會咁樣轉緊嘅，幾得意。呢度解釋俾你聽個原理係點樣。即係你用，即係隔咗即係咪你隔咗譬如好短時間冇睇，跟住你咪好似見到喺度喐緊咁樣。今年就俾個獎你錄影相先。因為佢即係俾10蚊就可以俾個 Oscar 嘅獎你拿住嚟影相。啊！呢個就係佢嘅 Oscars Experience。跟住我哋而家去邊啊？我哋梗係唔會咁低 B 俾10蚊嘅啦。我哋咧自己爭取啊 Oscar。但係頭先我哋演得好差喎。頭先我哋嘅表情管理非常之唔掂。我要睇 Barbie 嗰度，呢個蜘蛛俠。入咗嚟呢個館，好似係啲 Marvel 嘅嘢。呢度喺邊啊？唔見咗佢添，好得意嘅。嗱，呢個美國隊長個牌，呢個係咪真係我嚟拍戲嗰個牌嚟㗎？係唔係真係攞嚟拍戲？係啊，嗰個牌啊！我諗佢哋好多個咯。呢個咧，呢個係咪 Matrix 啊？應該係。係啊，Matrix。係咯。邊個？呢個係喎，呢隻異形。呢隻好得意啊！呢個好得意啊！呢個咩嚟㗎？咩戲啫？
知你睇嘅時哦，呢個正喎，後邊嗰個核突，邊個啊？後邊嗰隻嘢邊？哎呀，好核突啊！真係核突。哎呀，有啲似甲蟲，加啲曱甴嘅色，跟住佢嗰啲一粒粒好似嗰啲，唔係，我覺得佢好似嗰啲鍵盤，好似嗰啲打字機，似個粒粒味。好似打字機。咦？呢隻紅人呢？我都係冇容忍。呢隻係咩嚟㗎？做咩？我 AI 呢個套戲，好似真係有蜘蛛俠。吓？嗰度話有蜘蛛俠。我都話有蜘蛛俠嘅咧。睇下呢隻異形先，哇！睇下佢攞有先。哎呀，咁肉酸嘅。呢個就係原來異形嘅背面。呢個唔係異形。呢個唔係異形。我哋係講唔知道水怪咁。呢個水怪嗰個，咁我仲以為佢個 spinal cord 嗰個 vertebrae 外露，原來佢個鰭嚟嘅。係喎，呢個係 amphibian man 喎。哇！真係有隻咁嘅嘢喺你度，喺你面前嚇鬼死。不過你唔好話，遲啲外星人就嚟嘅啦。我成日好驚外星人喺我後面嗰度出現。咦？呢個咪嗰隻手套？呢套戲係講個女仔中意咗呢個水怪。咁樣嗰啲咁嘅殺人兇手重犯都有人中意啦。呢個世界冇乜出奇嘅。呢個咩嚟㗎？呢個咪 X-Men 呢個 X-Men。好啦，我哋而家睇蜘蛛俠啦。係啦，呢個就係 Spider-Man。呢個都幾靚。係咯，幾靚。蜘蛛俠。我想行去嗰邊嚇。小魔怪我中意啊，不過呢個係十二點後變咗嗰隻喎。小魔怪你係咧12點鐘之後唔可以餵佢食嘢噶啦，如果唔係就變怪獸噶啦，就好似隻嘢咁樣啦。你睇佢隻眼，幾恐怖！睇啲眼，哇！好似啲咬我哋嗰時咁樣。睇呢個先，呢個係咩戲嚟㗎？Star Wars 搞錯。呢個就係 Star Wars。係喎。我有佢呢個 Barbie 嘅，叫做咩 R 係咪？唔係嗰個喎。咩 R2D2？係咪好似係啊？跟住呢扎咧都係喎，呢啲都係 Star Wars 嘅係咪？哇，好得意喎！幾隻嘢，呢幾隻咩嚟㗎？咁細隻嘅。BB 雀喎，哎呀好得意啊，咁可愛嘅。影返呢個嘅正面先。哇！呢隻手好靚。我嗰時買咗佢嗰隻杯咧，跟住佢即係用呢個手個 idea 整嘅，跟住佢嗰啲石係咁係甩出嚟，擺鬼火又都係甩，本來都有連返去。呢個叫做咩？Iron Man。揾咩睇？呢個咧？呢啲都係。哇！呢個可能我哋後院嗰隻外星人就係咁嘅樣。我成日真係好驚外星人。你頭先我問你，你相唔相信係有外星人先？有可能。乜有可能即係直情有啦。我哋政府已經知道有噶啦，不過佢唔好同我哋講啫。
但問題係佢哋依排搞咁多動作，佢可能想慢慢咁樣等我哋接受佢哋，遲啲就露出佢哋嘅真身嘅啦。咁點解你咁冇好多人見過咧？而家佢唔想俾你見佢，你就見唔到佢噶啦。咁佢哋嗰啲科技勁過我哋噶嘛，佢哋啲智慧 suppose 亦都係勁過我哋噶嘛。佢有咩目的咧？有咩目的我點知啊？佢可能想睇下點解我哋人類咁落後啊！又咁靚嘅，呢個係咪都係 Star Wars 嗰啲啊？我都話咩2001咩太空漫遊2001太空漫遊咩嚟㗎？ Stanley Kubrick 好明顯我係冇乜睇戲嘅。呢度啲人睇咩？我呢嚿嘢好靚，當眼燈咁擺喺屋企都好。我哋睇下呢隻核突嘢嘅背面先。核突啲嘢，係咯，核突呢隻嘢。都係呢兩個最可愛，紅啤啤同埋呢隻醜樣兔。呢隻醜樣兔睇個樣應該係壞人嚟嘅。好啦，我哋出去，我而家去睇 Barbie。呢個咩嚟嘅啫？知嘅睇下嗰個。點解會變色嘅？頭先係綠色嘅。呢個啊？我嗰個變身做呢個 good dog，變成 evil alter ego。即係 from 一個 good doctor 變咗做呢個 evil。佢個 alter ego 嚟嘅，呢個係31年就係咁嘅變身。1931年下，大家睇下呢個。即係佢點啊？佢飲咗啲嘢先變身。係。即係完全係。再加啲，咦？咁佢點變呢黑色？係咯，佢點樣變塊面嗰啲咧？佢呢個 physical 嘅 recreation。咁佢打燈嚟先，紅色同綠色燈嚟先。咁我哋睇翻呢邊，頭先佢就係呢個嗱，而家有綠色燈，即係用整唔同嘅燈噶嘛。即係嗰時冇咁好嘅技術咧，咁就用呢啲方法去整。咁都幾犀利，都識咁樣。我嗰時黑白。係咯。嗱，你見到佢用佢嘅化妝，用唔同嘅顏色嘅燈，係咪跟住就可以整到唔同嘅效果？紅色咪睇唔到紅色嗰啲嘢咯。而家紅色就見唔到頭先紅色嗰啲一條條紋啦。咁你而家又見到啦，跟住變咗綠色啦。咁綠色咧？綠色咪睇到嗰啲。就睇到更加深色啦，佢嗰啲一條條紋。好啦，我哋真係去 Barbie 啦，要去 Barbie 之前嚟影埋一個猿人。呢個猿人變身1981年，就係用啲咁嘅 model 啦。再睇多次隻猿人變身。呢套戲你有冇睇過？睇過喎，唔知冇乜印象。嚟睇下嗱，拉長啦，即係呢個係嗰個 model 嚟㗎。咩 model？呢邊嗰邊嗰個咯。如果點影呢個場？好啦，我哋而家真係去 Barbie 啦。我哋而家就係其實喺隔離嘅啫，就嚟到呢個 Barbie 啦。你睇到有架車俾你影相嘅。而家入到嚟呢度啦，你睇邊邊啊？知喎，是但。睇下呢邊先。
呢度有唔同嘅 timeline 嘅，呢個好得意喎！成個 office 最中意睇呢啲。逐樣嘢睇下係咩嚟嘅先。個 cushion，呢個係咪佢嗰個 production team 嗰個辦公室啊？可能要創作歌 Barbie。係啊，跟住有啲 Barbie 嘅頭。喺呢邊都幾得意，上面仲有啲唔同嘅相。我哋轉個頭過嚟呢度睇下先。我呢度有啲 Barbie 嘅公仔屋喎，呢幾得意喎！小朋友又玩。嗱，中意呢個，你埋啲燈幾靚。就係 Barbie 嗰個 Dream House 個模型，得意。好啦，仲有咩睇？嗱，嗰個模型，你睇呢個，好靚啊！呢個，呢個阿 Ken 啦。咦？點解呢個係好似阿 Ken 間屋咁樣嘅？佢有個泳池。嚇！阿 Ken 間屋嚟嘅咩？即係呢個唔係 Barbie 間屋嚟。好靚喎！呢個。睇下阿 Ken 喺度波波池喎。哇！勁好玩呢個。喺度。睇呢個模型幾靚，嗱，呢個有沙灘，有幾多 palm tree， 呢個有個 movie theatre。哇，媽媽，我又見到 D 啦，唔係喎，呢個 BB 嚟嘅，藍色眼睛喎。藍色眼睛、粉紅色鼻鼻就係我 BB 啦。不過 BB 去咗天堂啦，喺天堂等緊主人啦。你得意喎呢度。呢個幾靚喎，呢個有個菠蘿幾靚喎。佢呢度冇公仔嘅，得啲模型。好啦，我哋而家排隊，呢有架車，有 Barbie 嘅車，連啲街燈都係粉紅色嘅，幾靚。再行入嚟就見到呢個，咦，好似得半邊咁嘅鋼琴，咁得意嘅。我呢個唔係 Barbie。呢個唔係 Barbie 嚟㗎。哇！呢個係 Beauty and the Beast。哦，咁得意嘅一個琴，咁細個嘅，睇下幾靚。有冇睇到套戲係嗰啲本身係人嚟嘅嗰啲茶壺啊嗰啲嘢嘛，係我知啊。嗰啲琴鍵，兩層嗰啲琴點彈嘅咧？唔識彈兩層嘅琴。
好靚呢個。呢個係 Beauty and the Beast 喎。嗰個琴我就唔知啦，呢個我認得。係啦，嗰啲茶壺啊，嗰啲，佢哋後尾好 sad 㗎，佢哋後尾死，佢哋要死嘅，好似。要死啲咩？即係佢哋好似唔知，我唔記得啦。嚇？唔係嫁俾嗰個怪獸？唔係，但係總之佢哋冇咗，即係變翻冇咗生命咁樣咯，即係變咗好似就咁茶壺咁樣咯。我有睇過呢套戲嘅，不過我已經唔記得咗，我就係記得好 sad 啫。你睇下佢哋而家幾開心，嗱又識跳舞又識唱歌咁樣同個女仔一齊，但係到 at the end 好似佢哋唔識噶啦，即係變翻正常茶壺咁樣咯。但係佢本身有生命冇生命先。唔知喎，可能有啲 magic 咁，佢哋就識講嘢。睇呢邊嗱，呢個就燈台。個燈好似有塊面咁樣。嗰啲你睇下嗰啲 details 幾靚。好靚，呢個咧，哎呀，呢個係個掃，呢個係個 feather duster， 幾靚。最中意啲毛毛，睇下上面係一個 peacock 嚟嘅，係一個白色嘅 peacock， 幾靚，真係好靚。嗱，呢個就係嗰個鐘嘅背後。哦，真係有呢個。係啊，呢個咧就係嗰個。佢識飛嘅嗰個 duster。好啦，我哋一入去睇下嗰個玫瑰花先。我哋一入到嚟呢個都係 Beauty and the Beast 嗰朵玫瑰花，真係幾靚。就係令我諗起小王子嗰朵玫瑰花。呢朵花代表咩？呢朵花代表咩？我唔記得啦。我都話我失憶嘅，我睇完啲戲我唔記得咗啦。所以我個電話冇晒電啦，而家又可以影翻少少。咁呢個咧就係呢個 Oscar， 真係嗰啲獎嚟嘅。好多個，好啦，睇下個先。呢個係 composer， 呢個好啦，睇佢其實係頭先睇過其他嘢，但係因為電話冇電，唔係冇電，係冇 memory， 所以就冇乜影。好啦，我哋而家走啦。今日 Big Pink 周街走到呢一度就為止啦。咁好啦，下次再有得意嘅嘢再帶你哋去睇啦。拜拜。咪住先，頭先應承咗大家啲嘢㗎喎，我個人係最守信用㗎喇。好啦，去片。頭先應承咗影呢個燈俾大家睇，而家嚟咗啦。頭先 delete 咗一啲冇用嘅相，所以有翻啲 memory 可以繼續拍少少。咁呢個燈呢，而家仲係光，所以冇咁靚啦。呢個係咪一件藝術品嚟㗎？走咗添，咁我自己答啦。佢話好似係。你喺邊度咧？下邊就係咁。好啦，咁而家走啦，拜拜。